試下嗰個劃破天際嘅震撼。我哋而家去曼谷上緊水產海鮮，什麼我沒吃過，但今天遇到了王者，好似飲緊豬肉特濃雞精咁樣啊！明明佢重味，但係佢都有種溫柔喺入面，即係佢唔係一個會引到哇天啊我一定要嚟嘅感覺咯。曼谷其中一間最大嘅公營醫院入面開嘅博物館。人嘅生命真係好脆弱，個心入面咧嗰個情緒係喂醒啦，夠鐘飛啦！今日咧係我哋喺 Bangkok 嘅最後一日，我哋決定去同大家解決一個疑團啊！有一間叫榮泰米粉湯，又或者榮泰魚蛋飯，咁就喺 Bangkok 都係攞咗7年米芝蓮。但係所有人都會有一個疑問，就係當你嚟到呢度嘅時候，發現有2間榮泰，佢一間咧叫榮泰重，一間叫榮泰，但係佢哋都係超過啲米芝蓮嘅喎。到底個分別係乜嘢呢？我哋今日就一次過試晒2間，睇下個味道係咪有分別。Few people，thank you，thank you。榮泰同埋榮泰重，其實佢2間都有攞米芝蓮啦。咁上網睇咧，其實佢就係淡仔嘅淡仔同淡仔3哥嘅分別嚟嘅。口味係咪一樣咧？我哋決定一陣過去試埋一模一樣嘅麵，但係呢度已經嚟咗啦。同埋其實2間都差唔多咁多人。我哋嚟到榮泰呢一間係直入嘅喎，即係唔使排隊嘅喎。呢個係辣咯。呢個係湯，所以應該食個湯先。湯係真係勁熱喎，係有豬潤、豬雜，跟住麵、魚蛋、炸魚蛋。呢個魚蛋同豬喺龍鳳嗰邊嗰啲又好似有啲唔同喎，佢哋嗰啲皮炸得野性啲。啲魚咧嗰陣香味係佢有種軟嘅鮮甜喺入面啦，但係同香港啲魚蛋粉又有啲唔同喎，同埋點解辣嘅？香港啲辣粉，哇好辣啊！但係佢嘅酸辣味係爽嘅喎，即係好食嘅喎。呢個酸辣粉係嗱，呢個豬肉咧又唔係蟹，又唔係肉丸粥嗰隻 Buffy， 係有啲風味嘅喎，即係佢嗰個攪碎嘅口感係食得出同肉丸粥同埋蟹係唔同嘅感覺。有趣，呢個唔到食喎，佢冇咗湯嗰個熱咧，嗰個辣易入口好多啊！扁嘅喎呢隻，係啊，都係泰嘅蛋麵。佢個湯好味喎，豬肉味狠一狠咁轟落你個口度，好似飲緊豬肉特濃雞精咁樣啊！好濃嘅豬肉湯，佢調味係冇俾任何其他嘅調味搶咗陣豬肉味，反而佢係浪起咗個豬肉味。雖然佢哋年紀輕輕，但佢啱啱嗰個甩手係型嘅，佢啱啱戳嗰個麵嗰下甩手。同埋留意下呢度係全女班，佢係淡少少嘅蒜火味。我中意食呢隻麵啊，即係泰國正方形米粉，白魚蛋好好食啊！呢個件級別超食，真心鬆原味咧，你陣間食到佢嗰個豬肉碎嗰個味，嗰個調料嘅香氣，佢呢間真係好啱早餐食。正嗰個魚蛋，白魚蛋個鬆軟同埋佢個魚片頭係唔同嘅質地嘅，而佢係各自都有好強嘅魚嘅香味。呢幾日咧，我哋食咗好多間好出名嘅鋪頭啦，都係有得 Grab 㗎，唔係 Grab 咧就有得 Line 嗌外賣。如果咧你 plan 行程嘅時候，嗰間餐廳同你真係有啲距離，不妨上 Grab 嗰度 search 下佢到底有冇做外賣。我覺得都係一個唔錯嘅節省時間嘅行程嚟嘅，因為佢啲湯咧，你知泰國嗰啲1包2包佢都分開晒裝㗎嘛，感覺個質素唔會差好多。佢呢度咧除咗4大獎之後咧，佢仲有一支檸檬汁係俾你落嘅，就可以中和一下。呢個食到個底好辣，試下落咗會唔會好啲先？食唔到啦，好辣，冇咗味覺。I want this one. Small, medium, large. Small. This one. Yes, with soup. 係，跟住呢度咧，呢間係等得耐啲嘅。啱啱上網 fact check 咗，啱啱咧榮泰係哥哥店啊，即係佢哋總店咧，其實就爺爺嫲嫲嗰代喺潮州落嚟啦。然之後咧，去到第2代就分家，榮泰就係哥哥店寫，跟住榮泰重就係細佬，而嗰個重就係細佬個名，細佬叫重，係啦，咁就開咗2間唔同嘅。而細佬呢間咧係攞得多啲米芝蓮，多過哥哥嗰邊嘅。兩邊佢都係攞條湯嚟㗎，都係食潮州粉麵，即係我哋而家食泰國潮州粉麵。明明佢重味，但係佢都有種溫柔喺入面嘅，好啱朝頭早食。但係2間個湯就真係唔同喎，呢個係似香港仔魚蛋粉喎，你呢個有一種香港你可以揾到嘅感覺。所以都話香港嘅嘢係遠近似米粉啊，佢係幼新竹米粉嗰個質地喎，但係好香港。呢度啲魚蛋係暗色啲喎，顏色暗啲。呢個魚蛋冇經驗喎，呢個都係好好食。都有啲人係會拎啲嘢過嚟。2兄弟冇分得咁多嘅，佢呢度咧個魚片頭係鬆啲㗎，即係冇嗰邊咁實啦。佢同個白魚蛋嘅質地係一樣，嗌翻一樣嘅模式，酸辣撈係咪？整體嗰邊經驗啲，呢邊咧有種你喺出面會揾到嘅味道，但係佢都係好食嘅狀態。喺香港會揾到嘅味道。係。
定係因為我哋啱啱食完嗰間冇咗個經驗咧，我有認真諗嘅，我會想食翻嗰邊嗰間咯。哇！呢個豬膶硬到仆街，絕對唔係好食嘅豬膶咯。哇！入都好鹹啊！飲品咧，佢呢個話梅汁咧都好好味嘅。咁佢嗰邊我飲咗龍眼茶啦，佢嗰個龍眼茶同佢嗰個酸辣係勁夾咯，即係辣完啊，即係飲一個龍眼，跟住再食再飲係襯嘅。我覺得榮泰嘅完成度高啲，而香港人過嚟嘅體驗，榮泰係吸引啲，仲唔使排隊添。No lead counting。OK，睇啦，要當筍啊，呢啲啊。我哋上咗的士啊，平時我哋都會 call Grab 噶嘛，跟住個的士佢唔起標，但係佢又 eating 好開心咁樣喎，佢咪 eating 呢啲即係我咁樣想得，我預咗比 Grab 貴1倍我可以嘅。而家 Grab 係幾多錢156，所以300我係 OK 嘅。300蚊。係，佢收多過300，我獎刮佢。我哋而家去曼谷上癮水產，據說係全曼谷最好食嘅海鮮，係台灣人講嘅。佢嗰個 comment 係咩啊？我俾佢嗰個 comment 吸引咗。我一個台灣人，海鮮什麼我沒吃過，但今天遇到了王者，價格實惠，品質突破天際。突破天際。啱啱咧食榮泰嗰個咧，我估唔到竟然榮泰哥哥店係好食過榮泰重大底店，但係大底店先係攞米芝蓮嗰個喎。試完之後，大家睇翻條片睇下你想食邊一個口味啦。然後我哋嚟到喺台灣非常之矚目嘅上癮水產泰國版，呢個唔係真係 exactly 一模一樣嘅，但係就係啲台灣人揾到咧話佢覺得全 Bangkok 最好食嘅海鮮就係呢度，簡直係上癮水產級嘅性價比。我哋嚟 feel 佢，但喺門口睇咧係幾唔似係嗰樣嘢嘅，佢好唔上癮水產喎。好貴喎，佢呢啲。係嘛？定係唔係呢個㗎？唔係呢個。睇多次先。我係咪又俾 IG Reels 熄咗啦？上面有個 food hall 嘅。上去裝下咯。哇！beauty 喎！上癮水產即係貴中平嘅嘢食都有啊嘛。但係佢上到嚟咧，得呢度係嘅啫喎。睇下有啲咩咯，兜個圈。但係佢上到嚟係 supermarket 嚟嘅喎，佢係真 supermarket 嚟嘅喎。Sogo，誒，我哋去咗高級超市。問好。我成功俾嗰啲 blogger 呃咗我過嚟啊！認真 look 下佢個 menu，睇下佢值唔值。Kids menu 290匹，哇！佢真係少貴喎，佢刺身係200幾蚊起跳喎。海當1190香港價，咁我覺得2022年同媽咪食嗰間日本嘢抵啲喎。Flashback 一下，飛就係當地人非常之推介生蠔愛好者必到嘅地方嚟嘅。佢有另外一個都係好出色嘅就係三文魚子，跟住個底就係生蠔啦，就係佢嘅北海道產生蠔，超誇張！其實佢哋海鮮可以喺啲客面前燒啦，地針燒都要540多，泰國嚟講真係唔抵喎，即係佢唔係一個會引到哇天啊我一定要嚟嘅感覺咯。係啊。走。秒走，冇錢啊！我就用晒啦。如果大家想試咧，我建議大家去翻我上次同媽咪去嗰間啦，感覺咧個性價比係高啲嘅。但係呢一度咧，如果你真係想試試，喂唔係我對上癮水產有條癮，試下嗰個劃破天際嘅震撼，都建議大家嚟試下。但我估我哋兩個入去要食到飽，應該要1000蚊港紙落樓喎，同香港差唔多。我哋嚟到曼谷其中一間最大嘅公營醫院入面開嘅博物館。入面唔俾影相嘅，但係咧佢有啲網上圖片可以揾翻俾大家啦。咁佢有2個museum可以俾大家睇嘅，主要係關於一啲屍體啦同死亡啦。我而家係睇完第一個館，而家準備去第2個館。個心入面咧嗰個情緒係勁複雜嘅，因為覺得人嘅生命真係好脆弱。我哋本身抱住一個入到嚟會睇一啲好恐怖嘅嘢啦，係恐怖嘅，但係佢令我更多嘅感覺係人嘅生命真係好脆弱，所以珍惜生命咯。未知死焉知生嘅感覺係好強嘅。好，講下大概嘅內容咧。喺第一個館入面咧，佢有3個 room 嘅。第一個 room 咧係講一啲 BB 啦，一啲出唔到世嘅 BB 啦，可以係佢唔同嘅 illness 啦，又或者連體嬰啦，你都會真係好真實地睇到一個人嘅標本喺你前面。然後再另一邊咧就係有一啲關於海嘯、一啲自然災難所造成嘅傷害啦，佢哋係點樣過身啦，佢哋受傷嘅部分係點啦，跟住再有其他咧就係戰爭所帶嚟嘅傷害嘅。佢入面嗰個死氣沉沉係一個好大嘅壓迫感咯，對我嚟講。在場咧，我哋都見到有啲真係醫科生喺度討論緊每一個標本係因為咩原因啦。瞬間咧，我哋就去到機場要完結我哋呢個泰國之旅啦。今次泰國咧係因為我好想拍
拍 vlog 俾大家，所以就過嚟瘋狂路跑。大家咧未睇前面嗰啲就睇到呢度嘅話咧，記得睇翻之前嗰啲先啦。今日咧我哋除咗食2間榮泰啦，之後咧我哋去個死亡博物館咧，我去嗰陣咧諗住係哇新奇有趣又刺激，又可以睇啲恐怖嘢，好似好正咁喎，係嗰啲泰國 B 級旅遊景點，即係嗰啲冷門旅遊點咁樣。但係去到嘅時候咧，其實你係好似入咗佢最大嘅公立醫院啦，嗰2個Museum咧就喺個公立醫院嘅唔同嘅位，咁你會穿梭住喺個公立醫院度去呢2個Museum。係咪恐怖咧？係嘅。係咪爆炸咧？係嘅。因為佢真係睇到好多活體標本，而唔係平時你去Museum睇嗰啲科學館嗰啲公仔啊，唔係蠟像唔係膠，你係真係一個個屍體真實喺你面前。而嗰啲標本佢哋有啲會有埋個佢係因為咩原因而過身，件事咧係震撼好多咯。有一種行完嘅時候，我唔係好知可以點樣講嗰個感受啊。同埋咧望住啲標本嘅時候咧，有一下如果佢一擘大眼，鬼片就開始啦。我明佢點解收咁早啊？佢收3點㗎。你天黑你經過你都驚。佢就好似個公立醫院舊翼同新翼，即係佢其他醫療運作緊嘅係新翼。你喺舊翼度 set 個博物館，少少殘舊嗰個徽真係連體嬰啊，冇咗個腦或者係 mermaid 症狀啊都有咯。有啲有解説咧，雖然佢大部分都係泰文啦，但係佢有得 QR code 腦補翻佢個英文係乜嘢，係講佢哋泰國嘅 history 一路以嚟點解會收集到呢啲啊，同埋點解會有呢啲症狀嘅。我哋見到有外國人 professor 同學生即場解説啦，亦都有其他遊客係望一望感受一下生命嘅無常，係能夠四肢健全咁睇緊 YouTube 嘅你同埋坐喺度嘅我，都係一件好幸福嘅事。翻嚟撥走嗰啲 emotion， 走。跟住後尾咧就因為曼谷今日塞車嘅情況真係太嚴重啦，所以我哋就提早去機場食我哋嘅最後晚餐。喺 Bangkok 嘅機場咧，我不期望食到啲乜嘢嘅，但係當啲嘢食上到嚟嘅時候咧，就要講下我呢個 trip 最懷念嘅嘢食。第一個 pump up 嘅係 Pad Thai 嗰間好出名嘅 Pad Thai 嗰個蝦嗰個豬腩肉 hot belly 啊 ，Oh my god， 化骨綿掌，但係脆噏，再加埋 Pad Thai 個汁，勁好食。第二個咧就係嗰個開心果雪糕 One Bangkok， 佢嗰個雪糕我揀咗杜拜朱古力口味同埋開心果味啦，係念念不忘，好想再食嘅。嘢飲咧係 Old Juice， 即係第一日喺 One Bangkok 嗰個，因為佢嗰個 smoothie 係冇諗過水果 smoothie 可以去到咁 smooth， 完全冇冰 feel 嘅，但係有嗰個結度喺度嘅，正嘅。跟住就係 Jack O 嘅媽媽麵，雖然咧佢要排隊等好耐啦，但係佢真係好出色，值得要去。同埋佢而家有得用 QQ 嗰個 app 攞飛咧，係方便好多嘅。咁就算你去到先攞飛，攞完飛之後咧，你再去行晒成條朱拉隆貢嘅美食街，食下其他嘢，食埋對面牛奶仔，先再翻轉頭咧，成個 planning 係值得去咯。而家就個五足個肉丸好好食。今朝榮泰嘅榮泰唔係榮泰蟲，冇米芝蓮嗰個榮泰都好好食。和牛全河係好食，但係佢未係我嘅記憶點。哇！我一陣翻嚟要再食啊，未有。嗱，呢個就係平時屋企煮到個質素咯，你可以試下。細燒哦，嗰個係 surprise 係經驗嘅，但係其實嗰道菜唔係我好中意嘅菜式，但係佢真係煮得好好食，好抵嘅河畔。其實咧嗰隻火鍋嗰條片咧，朝頭早嗰個牛肉火鍋係好好食嘅，晏晝嗰個河畔 BBQ 抵到癲，仲要係出奇地50蚊都好食嘅嘢嚟嘅。我係妹仔肚，但我都覺得佢好好食啦。然後就再另一個河畔咧，睇埋煙花，望住日落，路食海鮮，其實係好歡欣嘅，好 chill 嘅。因為食咗2間啊。第一間係勁平㗎嘛。係啊，第二間貴翻少少，呢2間揾唔到一個 good choice 俾大家。泰國本土潮牌雪糕，啲口味佢定期換，而佢嗰啲雪糕係真係唔知點解好鬼滑啊！佢滑得嚟又真係好好食啊！嗰個唔甜嘅朱古力啦，蘋果肉桂麵包布甸啦 ，Banoffee 啦 ，Oh my god！住嘅嗰個 hostel 咧喺典美度有出過啦，我去世界各地都好中意住 hostel， 即係如果唔係治安太差嘅話 ，hostel 咧係最可以體驗到唔同國家嘅旅客對於呢一個地方有啲咩感覺。即係如果你真係落去 common room 傾偈嘅話，成個 style 好窩，我中意嘅。今次揀呢間係合格嘅。交通 cost 真係好貴啊，大佬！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咧，我想同大家一齊去 Bangkok 體驗嘅幾條 vlog 啦。中意嘅 like comment and share， 唔中意嘅 like comment and share。又或者可以話俾我知，你仲有啲咩地方好想我哋一齊去體驗嘅話咧，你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嘅。記住逢星期4夜晚8點鐘睇住阿軒素食香港18區 ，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follow IG 同埋 like 埋我 Facebook page， 努力緊246出片，拜拜。卡布球，我終於講啱咗一次啦。And I pray, I believe in the better days.